又唔打唔撞，带埋班手下入宫搜朕嘅人头啊！为总舵主，你咪以为封制宗死咗，朕就唔知天地会嘅事？喺你嘅宫作府，天地会一样有朕嘅密塔。 皇上明鉴万里，机智过人，臣真系佩服到成个班底。哼！你咪以为朕要靠你先至可以剿灭天地会嘅反贼？朕咁样做系俾机会你将功赎罪，用事实嚟塞住文武百官嘅口。但系你不知好大，三番四次咁愚弄朕，当朕系三岁细路。 如果朕再忍你，简直就系缩头乌龟。皇上，天地会总堂主呢个位打死奴才都唔去做，至于带佢嚟行刺皇上，你简直系荒天下之大谬。奴才只不过系一时敷衍住佢哋嘅啫，请皇上你放心。朕咩唔放心？朕一万八千个放心。天地会班头喺今晚午夜子时之前就会全部消失。 班人系戆居，但系戆居唔等于系奸。正如你系做皇帝嘅，亦都唔见得个个系好啊。皇帝做得唔好，啲百姓先至会造反。一个好皇帝系要感动啲反贼，令到啲反贼回心转意。如果你有办法令到天地会班戆居佬企埋你嗰边，我仲话你叻。皇帝如果净系靠咁大炮赢咗，都唔得馨香啦。 朕系咪好皇帝？以后历史自有公论，需要呢个不孔无术、目不识丁嘅奴才，我话之论。皇上，唔好再啰嗦。人嚟！皇上，带佢出去严加看管。系，皇上，你唔好杀佢哋，又唔系你杀害子秦之王嘅遗臭万年。带佢出，万年甚至万万年，缩手。我系盲字都唔识多一个。 由细到大偷呃拐骗无所不为，但系呢几年嚟我做嘅每一件事，总叫我自己问心无愧，所以我有咁多朋友。你呢？你呢个做皇帝嘅，中意就杀一百个，唔中意就杀过一万个，忠好奸好，总之唔当你大个乸，你系都叫做反贼。你表面系好威风，系人见到你都又怕又跪，好似只狗咁。但系真真正正服你有几多人呢？你知唔知你背后佢哋做乜嘢啊？满洲狗啊，冇老！咁啊系啦。 点及得你呢个位总舵主咁好人缘啊？短短几年光景，由一个市井之徒摇身一变，成为地位显赫、位极人臣嘅一品红员，仲成为天地会嘅总舵主，真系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。话到尾都系你啲大人物俾面，冇你呢种皇帝，边有我呢种奴才？你呢个狗奴才！ 信唔信朕杀咗你啊！信？点解唔信啫？俾个你系皇帝，我系奴才咩？我死而无怨噶。要与你怨我老母后生就唔好嚟北京做你老豆生意。如果唔系，后母哥你都企埋一边啊！你阿妈蛋都冇只生，生你！呢个死杂种，我阿妈出身高贵，玉洁冰清，你阿妈咧？你阿妈人尽可夫，不知廉耻。呢啲钱，送上夫我父王都唔要啊！ 你阿妈唔赔我老豆份，会生你。如果收唔收我死杂种？再叫多一声死杂种啊！叫我点啊？爹都明知系边个，唔系死杂种系咩啊？再叫多一声死杂种，同我拉呢个死杂种出去，先带一百大板，再收入天牢，点啊死杂种？
出嚟！出嚟！带佢出嚟！你先死男种啊！我系周九，死男种，刘文文，死猪狼！你个死男种！有种就杀咗老子，老子食草你！死男种！死男种！死男种！死集中，忘恩负义！当初如果唔系我同你挡到最后先啦，嗰件你而家想投胎啦，我唔系做一生之狗，而喺个街度食紧屎。启奏皇上，山上已经部署好晒，皇上可以随时起驾。道长，我哋天地会啲会员已经到齐咯。点解咁耐仲唔见嗰个古惑仔嚟嘅？会唔会惊咗我哋唔够胆嚟啊？我唔怕，我已经叫咗徐天川同钱老本去接佢噶啦，包保万无一失。啊，嚟啊！翻咗嚟啊！有咩消息啊？点啊？皇宫有消息传出嚟，话韦小宝向皇帝含胸，已经俾康熙收咗落天牢啊！吓！皇上不才。所有唐口香柱已经到齐啦，攞火把嚟。收兵！皇上，皇上，今次消灭天地会是千载难得的机会。如果今次皇上放虎归山，恐怕后患无穷。皇上三思。朕迟早都会收拾呢班反贼。而家首先要还咗韦小宝呢笔债，等佢死而无怨。皇上，请你先抛开私人恩怨，准微臣将呢班反贼一举消灭，以安社稷。朕立志已决，不必多言。总算同呢个奴才有拖无欠。皇上跟长，臣儿向太后请安。皇爷无需拘礼，你哋起身啦。谢太后恩典。太后急急召见臣儿，不知有何吩咐。你自己落去睇下。搞到满朝文武联名上奏，你呢个做皇上嘅实在太唔似样。韦小宝冇错系你嘅救命恩人，但系咁唔通你就要任佢打、任佢闹，甚至千刀万斩嘞咩？冇错，韦小宝的而且确系救过你。但是以他这样的人才学问，而能够掌管军机要职，位列公卿，屡获殊恩，那已经是一种补偿了。难道你还要将我们大清的江山拱手相让，连你的皇位都给了他，你才心安理得吗？太后，太后请息怒，孩儿只不过是暂时放过那群逆贼，
並冇意思由得佢哋胡作非為。咁韋小寶咧，你打算點樣處置佢啊？太后請放心，臣兒一定秉公法落。如果係咁，我就放心啦。因為我是小原子，所以我容忍你一腳踏兩船。你放心，以後都不會再有呢支歌仔唱，我不會再踩你老人家隻船，無謂影衰你啊！因為我是小原子，所以你假傳聖旨，刺殺馮石帆，我亦都係小情大戒。我是死有餘辜啊！你殺我啊！因為我是小原子，所以我聽你話。唔殺紅花亭嗰啲反賊。講真，你講假，我就係用呢隻手去整熄神武大炮嘅藥引。知唔知？但係如今，我身為一國之君，要以身作則，不能徇私，所以我唔可以放過你。你今日请我嚟保护房，唔系请我食点心，系请我食元宝蓝竹香。我救过你，你杀我，你林心咧？你林心咧？点解再还得一清二楚啊？呸！还？你用咩嘢嚟还？天地会，天地会几百条人命。你捉翻曬佢哋翻嚟啊！今次我唔理，我唔想死，我唔想死。忍你，忍你，皇上，放佢出嚟。系，冇啊！皇上，你刮翻我啦，叫翻我死集中啦，放佢出。皇上，我唔想死啊！皇上，小原子，今日你叫我小原子，你都一直當我係小原子。你越嚟越唔將我呢個皇帝擺喺眼裏邊，今日嘅收場係你咎由自取。冇啊，皇上，冇啊，皇上，你放佢出，皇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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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時已夜深。到底有咩事咁緊要，唔可以聽日早朝講？韋爵爺罪無可恕，情有可原，臣等斗膽請皇上收回成命，免卻而一死。允遵，就係你哋班奴才同佢撐腰，所以佢先至越嚟越斗膽。朕都未同你哋算賬。請皇上息怒，人非草木，岂能惡太上無情？虽然韋爵爺出身市井，不學無術，不過
佢恩怨分明，有情有义。身为朝廷命官，居然同啲反臣称兄道弟，讲义气。如果朝中百官个个好似佢咁嘅，我哋大清江山岂不是岌岌可危？姑息养奸，亦非英主所为。你哋系咪要朕做一个昏君？系咪？依臣嘅愚见，今次要避免皇上再一次临时变卦。其实天地会一事已经被朝中汉官引为笑柄。今次如果皇上又系咁做，臣恐怕皇上嘅一世英名会一朝尽丧。事实上又好难为佢嘅，佢同佢由细打到大，情同手足。就系因为佢系朕最痛惜嘅人，所以朕先至要杀一儆百，以立军威，以征朝纲。除咗杀佢，真系冇其他办法。其实皇上大可以。皇上，不如咁啊，俾多次机会韦爵爷，一铺定输赢，开大嘅就赶住翻乡下耕田，永不录用；开细先至杀佢都未迟啊。云将，你身为皇亲国戚，竟然不知进退，藐视朕嘅意志。由听日开始，朕要贬你去奉天府看守陵墓。仲有你哋，你哋唔使喺朕嘅身边，朕要你哋全力剿灭天地会。嗰班反贼一日未灭，你一日都唔准翻嚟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！太后有事啊？唔系太后，系韦爵爷。太后俾咗封手谕个德尚书，命德尚书提早处决韦爵爷。系啊，皇上。韦小宝听朝都要处决，死早几个时辰，又有咩咁大不了？皇上，你唔使讲啦。朕唔可以为咗个奴才忘记自己嘅身份，佢连皇帝都够胆打，以后仲有咩唔敢做？皇上，可能佢当时冇当呢个皇。呢个奴才简直到咗神人共愤嘅地步，连天都唔帮佢。皇上，你唔使心翳嘅，皇帝大过天啊嘛，只要你一句说话就救到韦爵爷噶啦，话知佢开大定开细啊，你可以大小通吃噶嘛。我即刻去传旨下，快啲，埋喺度。安邦定国，岂能有妇人之仁？我已经给了机会这个奴才，天数已定，夫复何言？难道你们要朕逆天而行了？出来！叫咩名啊？我叫啊，小贵叫人嘅。
好啊，小燕子啊。未刺死嘅，滚走！我不要死喺度，我话晒呢个大官，我要游街，我要全北京上我度，我要走。边个？捉住佢！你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救我？你试下估下我是什么人？估下我为什么要救你？红花亭畔边的堂，青木堂，堂上烧几炷香？三炷香。原来你是青木堂新任香主，在下韦小宝，请问阁下。心目中净系得啲反贼噶啦！阿皇上，娘啊，皇上，我话俾你知，你打唔赢我嘅，我就攞咗你条狗命。死仔，你系真噶，唔怕你噶。你又唔好俾我见到你，姐，小燕子，唔好叫我。我哋之间恩断情绝，你即管去做你嘅总舵主，到时带埋你嘅好朋友逐鹿中原，睇下我赢抑或你赢。小燕子，我会通知你啲老婆仔女去扬州揾你，你快啲走。如果唔系，德格勒嚟到，我都保唔住你。佢有太后嘅手谕，我唔想因为你伤害咗我哋母子之间嘅感情。走啦，走我一定走，但我想喺临走之前送翻样嘢俾你。心灵，留翻俾你自己买棺材，系你祖先留俾你嘅宝藏喎。你真系唔要？其实八部经书我早已经得齐，你手头嗰两部系假嘅，里面只系一啲剪碎咗嘅山水画。地图我早已经烧咗啦，藏宝嘅地方就喺鹿鼎山紫霞洞。你一翻到去，即刻派人去掘咗佢啦。人穷义气短啊！话唔系韦小宝穷起上嚟，连你祖宗晒埋啲陪葬品，我都会掘埋去。不过我可以保证，就算我韦小宝踎街乞食，都唔会同天地会班戆居佬同你争做庄，更加唔会帮佢哋去杀你。大丈夫一言既出，有马都难追。
死杂种，小原子送你一程。我都算是杂种。我父王就是满洲人，但我娘亲就是汉军旗人。四杂种。其实我自问对天下百姓都是一视同仁，从来没亏待过汉人。为什么他们这么恨我，一定要置我于死地才开心？其实不理他们，那些蒙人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你不要想那么多了，不要再送了，回去。满洲人有好有坏，汉人亦都是有忠有奸。世间上不分青红皂白的人实在太多，要杀亦都杀不完，要同化他们站在我那边，我没那么大本事。有时我真的宁愿做一个寻常的百姓平民。做皇帝好难，做一个名留青史的皇帝更加难。小鬼子，珍重。老婆仔，我挂住你哋啊！系啊，娘亲
啊，我有啲肚饿啊，睇下有啲咩食啊，粥水都好啦，求其啦吓。衰仔啊，呢啲咁嘅人做人世嘅，餐餐又食几碗大饭噶。系啦系啦，妈唔该晒你啦吓。哎呀，你个衰仔啊，好大意噶。唔该晒阿妈。二阿爷。你班瘟神啊，整污做怪，仲扮埋女人添，想点？唔使咁怒气，有事慢慢讲，有事就慢慢讲。你仲讲？你个死肥佬，你死咗噶啦，你仲拉翻嚟做乜啊？你哋啊，一个二个阴反嚟噶，攻来攻去，搏拉啊！我哋知，所以我哋而家就男扮女装啦，系嘛，掩人耳目啊嘛。嗰晚啊，喺紅花亭，你俾康熙扣押咗，我哋唔知幾擔心你啊！係啊係啊係啊，我哋就知你走甩咗，諗住你一定會翻嚟呢度揾你娘親㗎啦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有嘢就講，有屁就放。你要我去殺小丸子咧，我打死唔制㗎啦。小丸子要我殺你哋，我亦都打死唔制啊。好，總之從今以後咧，我哋就前事不計，後事免提。我哋呢次咧唔系叫你去杀皇帝啊，所以你唔使惊，定啦，系嘛？系啊系啊系啊，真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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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如果你哋唔系逼我去杀小丸子咧，就万大事有商量。系系系，睇先，睇先，饮杯茶，饮杯茶。饮乜就 up 啦。就咁嘅吓，而家就咧。我哋呢次嚟咧，就系叫你自己做皇帝。我皇你阿爷啊！开玩笑啊！哇，我哋唔系讲笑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天地会已经四分五裂噶啦，各堂嘅乡主为咗争做总舵主，打到头崩额裂。仲有啊，我哋接二连三俾啲官丁围剿。唉，讲起上嚟，我哋已经大伤元气，名存实亡。再讲啊，大明气数已尽，冇得救噶啦。系咯系咯，而家满洲人啊统领我哋河山喎，呢啖气点啃得落嚟啊？你系啃啫，你话韦公子。你個人咧仗義疏財，嚇遇事又逢凶化吉，梗係福星高照啦！你話我哋漢人之中有邊個好似佢咁好福氣咧？係啊，老子才疏學淺，唔識做皇帝嘅。啊，你哋咁叻，你就去做啊！求其揾個做嚟啊，嚟啊！我哋而家唔得啦，你謙啫嚇，你又連嗰啲羅剎鬼都搞到吸吸滅嚇。天下間而家邊個唔識韋小寶啫？喂！只要你夹一夹头咋，我哋号召江湖好汉，天下嘅百姓啊，真系无不响应啊，系嘛？明乜啊？实斋不如讲正话，老子唔想咁快瞓棺材，老子条命留翻嚟陪靓女、赌色仔嘅。做皇帝要学似你嗰个汉高祖刘邦咁，同楚霸王啊，系啊，同楚霸王，同楚霸王打七八年，做皇帝有乜咁好啊？好过瘾咩？我喺呢度啊，閂埋門，一樣係皇帝。做皇帝有乜咁好啫？嚇，學似小丸子咁，廣東水災咧，佢就眉頭都皺曬。陣間雲南吳三桂起兵造反，佢就冇覺好瞓。做皇帝呢行好辛苦噶，唔好玩噶。我唔好留喺度開妓院。呢啲説話你都講得出嘅？你老豆係漢人嚟㗎！哎呀！你又知我老豆漢人，滿洲佬得唔得啊？你個衰仔咧，同佢講咁多啊，嘥氣嘅啫。你啊，只顧家爺仔女啊，唔理國家存亡，留你喺世上啊，多餘嘅啫。冇錯啦，殺咗佢，殺咗你，殺啦，冇殺啦。大會嘅人聽住，聽聽啲好出嚟頭喎。如果唔係，我要你哋玉石俱焚。老豆，我你又知你我。你啊，爭啲呃到我哋，冇錯啦！一路嚟貪圖富貴榮華，竟然帶嚟揚州，捉我哋，我哋掛你嘅心口出嚟！韋竹瑤啊，係啊，上！小寶，小寶啊，小寶小心啲啊，小寶！
走啦 ，B。死肥佬啊，恩将仇报。好啊，斩啊，挖啊，点解系都要我做戆居佬啫？要戆咪你自己戆到够咯。我系中意嫖到阴吹噶啦，而家踩亲你条尾啊！陈百分，死猪狼，咪蛋，咸鸭蛋，猪喂，你恶死人家做咩啊？我而家有个话要杀你咪吓。不过我净系要你一只眼只手啫。我唔系杀你啊，我要你呢只手，一只眼咋？对唔好钱，又话有副同乡有难同当嘅。同你人使讲口钱嘅咩？咁孤啊！呢个杂种仔真系死有余辜，华兄弟，你系有种嘅。咦，走你啊，走走。追，喂追。小宝佢点啊？你睇下咁高跌落去，点会冇事啫？吓！哎呀，你跟住我女先得噶，小宝。估唔到你死得咁惨，连猪鞋都揾唔翻。以后我哋点算啊？佢人都死咗啦！小宝而家屎骨都未寒，你就讲埋晒啲咁嘅嘢，我讲我啲咩啫？我问一声，我以后点算啫嘛？我而家又话去改嫁咩？如果你一改嫁，你就趁早，横掂有我哋同小宝手法，都你我唔当，少你我都唔少。你两个唔好嘈啦！其实我忍咗你好耐噶啦，你黐住小宝成年就当我狗咁看，如果唔系你做啲乞人憎嘅嘢，我都唔会看你先得噶。公主，你哋唔好咁啦。你唔使理你行开啊！你咪想打交啊？你咁好打同我打，总之你憎我哋两母女啊！你杀死我哋两母女！咁机灵刁钻，唔会咁易俾人害死。真嘅，皇上，我哋都有见到噶。我嚟问你，你有冇见到佢条尸首？佢唔会咁易死嘅。佢阿爷啊，佢今日唔知出咩符飞，而家喺咩妓院寻花问柳嘅啫。啊，佢阿爷啊，
呢只死龟仔啊，死性不改，佢阿爷啊，佢阿爷，佢阿爷。哎呀！